大家好啊！华记11月3日咧就深夜报道，今日咧就美国大选啦，咁就一如所料咧就拜登咧就领先嘅，咁啊听日朝头早咧就应该会有初步结果，咁啊如果你话拜登赢咧，就特朗普啲支持者比较激进啲，咁啊所以咧就会有一啲嘅暴动，咁你见到咧佢哋嗰啲铺头啊、街道啊、旺区啊，全部咧都已经系高度戒备噶啦。咁啊，紐約市長咧，亦都話準備咧，就迎接咧啲唔接受選舉結果嘅支持者咁。咁應該就係拜登贏嘅。咁但係對家咧，就反對派有個燈神啦，阿燈神阿斯歐生咧，佢就話咧，就阿特朗普咧就話有個山泥傾瀉式就贏70%以上咁。咁我就覺得係拜登贏啦。好啦，今日有幾單嘢想講嘅就係、第一單咧就係喺呢個831暴動咧，就沈小文咧呢一位法官咧就裁定7名暴徒咧就無罪釋放咁，咁咧就市民咧就覺得擊鼓鳴冤，就覺得咧法官咧就偏頗啦，咁就又有聲音啦咁，咁但係咧就喺馬道立咧，今日就話咧就不能干涉司法獨立，咁咧我哋司法界係好神圣嘅地方同埋禁區，你哋啲藝民咧就唔能夠上到嚟我哋呢個司法界嘅高層咧就反映意見㗎啦，你哋唔可以批評我嘅咁。咁跟住咧，我就想講咧就係話，其實咧就我用第二個思維方式啦咁，根據我睇好多嘅電視劇。同埋電影，譬如電視劇《使徒行者》1、2、3啊，咁講嗰啲都見到佢哋上法庭，好多時都係俾人哋夾，即係要挟。點樣要挟呢？就係、嗱，我呢一度咧有理由相信呢位法官沈小文咧係受到一啲人生嘅威脅，可能咧就俾一啲黑暴啊或者星火啊就挟持住屋企人，所以咧有性命嘅危險，令到咧阿沈小文咧。就作出一啲咧，俾人哋要挟嘅時候咧，就焗住放生啲黑布。喺呢個合理懷疑底下咧，我希望香港警察同埋廉政公署同埋各方面嘅警力，包括法官咧，我諗要關心一下沈小文，佢係咪屋企人俾人哋挟持，所以咧鑑生咧就將一啲案件有證有據嗰啲咧，全部都可以俾佢顛倒是非黑白咁。咁呢一樣嘢咧，就係我係關心沈小文。記住，我唔係干預佢嗰個判案判得入或者唔判得入。我而家係有理由相信、合理懷疑，我哋呢位香港法官根據佢過往記錄咧，就唔係咁樣判案嘅喎。忽然之間作出咁大嘅轉變咧，有理由相信佢屋企人哋俾人挟持。所以咧，我覺得香港警察要關心下沈小文嗱。我冇質疑佢啱定錯啊！我而家係驚佢俾人搞緊屋企人有性命嘅危險，例如飆心，所以我覺得咧，香港警察要介入沈小文，睇下佢有冇啲嘢要主動要協助佢嘅。所以我唔係干預司法獨立啊，我係關心啊沈小文咋，唔使告我啊嚇，即係我係出於關心嘅。咁另一單嘢咧就係、香港電台咧有位記者叫蔡玉玲，咁咧呢位記者咧就頭先咧啱啱喺警署。即係俾人拉咗啦，跟住就出嚟咧，就一班記者自己有為威位咧，就問埋啲問題咧，全部都係維護佢哋業界嘅利益嘅，尤其是記協啦咁，不斷喺度講咧就寒蟬效應，咁啊你警方拉人就寒蟬效應啦，係嘛咁？咁我就想講咧，其實呢一位蔡玉玲佢犯咗咩罪咧？就佢咧就用咗呢個 car search， 即係汽車你可以睇到個車牌咧。之後就 check 到佢嗰個人名啊、公司名啊、住喺邊啊咁樣嘅。咁跟住咧，佢用咗呢啲資料咧，因為你申請呢啲資料嘅時候咧，佢下邊有個聲明嘅。你攞呢個車牌，攞佢嘅資料咧，你只係局限於幾個範疇嘅啫，你唔可以作其他用途。如果你作咗其他用途，就失實聲明。譬如我用一個活生生嘅例子係咩咧？嗱。我如果旗下咧有一個同事非常之進取嘅，我哋安佢嘅名叫做蘋果仔。咁我旗下間公司呢位蘋果仔咧就係、做地產代理嘅。咁佢知道咧喺油尖旺有一棟樓咧，就爭一個單位咧就可以有80%業權，只要買埋佢咧就賣俾啲收購
嘅發展商，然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喺呢個市建局重建，咁就改變到呢個民生，改變到呢個社會，因為嗰棟舊樓就好舊啦。咁佢揸住公眾嘅利益咧，為咗改變市容咧，佢點樣做咧？第一，佢知道呢個單位咧下邊有個車位嘅，車位咧呢個車主咧就係呢個單位嘅，咁佢就持有呢個車牌咧，佢就攞呢個車牌咧係做一個叫 car search， 即係汽車查冊。咁啊查到汽車查冊之後咧，哦就 check 到，哦佢呢一間呢架車咧就係佢嗰個公司嘅，咁啊起到佢公司嘅資料啊、董事啊，起埋佢地址。咁我呢個旗下蘋果仔咧就哇好進取啦，就咧用高於市值嘅價格咧就衝上去公司，佢嗰度咧就揾啊呢位業主。就持有呢個單位，就即係而家我哋譬如話呢個單位咧，就係有100伙嘅，或者有10伙嘅，咁已經有7伙咧，就已經咧就係、個業權就賣咗俾呢個發展商或者市建局噶啦，爭一伙咧就可以夠強拍，就可以攞嚟做市區重建嘅，就係爭一伙。咁我呢個蘋果仔咧就哇係好進取啦！睇到佢嗰、那個car search 咧，因為佢個單位就長時間吉嘅，佢就起到佢嘅 car search 咧就係間公司，咁佢就衝上去間公司嗰度白撞，一撞埋去咧，佢首先未撞埋去咧，佢可能又要睇下有冇人喺間公司啦，就整架航拍機就喺個窗口裝下，哦裝到航拍機有人咯喎，咁啊航拍機又降落，跟住咧佢就撞上去嘅寫字樓，喂一撞上去寫字樓，人哋嗰度開緊會啊，咁阿芝阿祖佢咪盲無咁衝上去。跟住一衝到上去就即刻搭個合約出嚟，就嗌人哋喂恭喜曬啦！嗱，你個估價收購你個單位啦咁。喂，咁首先人哋開會咧，可能傾緊啲收購合併嘅，有位先嗰個業主。咁嗰個業主如果傾緊啲收購合併嘅時候咧，呢條友衝埋嚟無端端就嗌人哋賣樓咧，喂咁人哋可能會影響人哋嘅嗰個信譽噶嘛？喂，啱啱傾緊世紀大雕，喂你條友話賣樓嘅，咁即係點啊？即係點啊？衝到上嚟喎咁。咁如果我哋喺喂唔係喎。咁嗰個業主覺得喂我私隱被侵犯，梗係報警拉佢啦，係咪啊？喂你點解成識得上嚟我公司咁？報警拉佢啦！咁報警拉嘅時候，你點知道咧？你用個 car search 咧？咁啊，警方就話：喂，你用個 car search 就唔得喎，嗰個 car search 咧下邊咧有個聲明咧，你唔可以咁樣用嘅喎。咁啊，告我呢個同事叫蘋果仔啦。咁告唔告得入啊？梗係告得入啦。咁你話喂，佢都係做嘢啫，佢都係為公事去做嘢啫，佢唔係話。攞個航拍機裝你沖涼，亦都唔係話無端端走去你嗰間公司嗰度白撞，佢都係因為而家有個發展商實客就想收購你個單位，沖上嚟揾你，咁都有錯咁。喂，我想講阿蔡玉玲同埋我哋有個廣播處處長嘅，嗰個叫梁家榮啊。阿蔡玉玲、梁家榮，你哋兩個聽住啊，你而家行出嚟咧。就係講咩啊？寒蟬效應，尤其是呢個廣播處處長梁家榮，我真係覺得要阿何君瑤咧，而家做咗呢一個咧內務立法局嘅內務事務部咧，就一定要 check 一 check 呢一個梁家榮。喂，你身為廣播處處長，你旗下嘅人唔依照法例去盜取一啲嘅資料，攞取一啲資料，然之後不適當定使用，然之後你行出嚟話警方寒蟬效應恐嚇警方，調翻轉頭你個法官，喂，有冇人行出嚟恐嚇嗰、那個法官？喂，而家寒蟬效應喎，乜乜乜？喂，梁家榮，你哋反對派咧，警方拉人，你就話寒蟬效應。你哋個法官判人哋冇罪，我哋小市民出聲，你就嗌人哋唔好出聲，呢啲邏輯全部都顛倒曬。所以我想話俾大家聽，你哋所謂嘅公眾利益，或者你哋失實咁樣攞咗呢個車牌資料咧，其實已經係觸犯咗佢嘅法例，包括頭先我講嘅例子，蘋果仔。喂，蘋果仔佢話喂。市區重建喎，呢棟樓有辱市容喎，咁而家佢都係替天行道，鋸咗呢棟樓起到個道生，要佢有咩錯啊？咁公眾利益喎，對成個香港嘅形象好嘅，得唔得？梗唔得啦！所以我想同一個呢、這個比例方法就係同阿蔡玉玲講，唔係公眾利益大曬你講啫嘛，你係不擇手段做新聞，最叻咧就諗住作古仔，整啲咩頭條，不擇手段咧嗰啲咁嘅狗仔隊。
日夜畫人瘡疤，專係講啲衰嘢八卦嘢，日日夜夜廿四小時吊住啲明星，吊住啲名人，一味就喺度做新聞，咪就係你呢啲咯。所以蔡玉玲入梗噶啦，唔好假辯啦。咁啊，仲有咧就係好簡單啦，時間關係咧就係話，因為而家已經拍咗十幾分鐘。本來咧就有好多單嘢想講，咁但係咧時間關係咧，我就想講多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今日咧亦都去見咗阿顧小培啊，咁即係呢個健康食品專家。嗱，我想重申多次，我唔係賣藥，亦都唔係做傳銷。好多網友問我，喂，四小寶、蘋果素、綠茶素、姜黃素等等呢啲咧，係攞嚟點食點用？嗱，首先我想講一樣嘢。我今日去過佢個講座咧，哇！真係好多人有癌症，真係好慘。即係我見到，但係咧，即係我唔想話，即係講啲太差嘅嘢，因為真係好多癌症嘅人我見到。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是、嗱，首先香港嘅醫療咧係全世界最長壽嘅。大家有癌症咧就睇咗呢個西醫先嚇，跟住萬一真係去到四期。西醫話俾你聽，冇藥食噶啦，冇辦法噶啦，咁電療、化療乜都做曬啦，咁已經去到第四期擴散咗器官咁。咁如果西醫真係停咗藥咧，我話嘅就建議不如搏一搏，因為我聽顧小培一句説話，佢就講過咧，喂，冇藥醫唔等於冇得醫啊！我覺得呢句説話幾好喎、啊。冇藥醫唔等於冇得醫，咁你就可以用下四個天然食品，就四小寶。咁四小寶呢，頭先我講嗰四樣嘢呢，你點食呢？因為呢，顧小培係唔賣藥㗎，即係唔賣健康食品㗎，佢唔係賣藥㗎，佢賣健康食品㗎。你 walk in 呢，佢係唔會賣俾你㗎，嗰啲蘋果素、綠茶素。咁你一定要攞籌，攞佢嘅籌好艱難㗎。好多時呢，我今日親身見到好多人摸門釘，直情趕佢走㗎，好多啲患癌嗰啲嚟到好失望咁樣走。咁我想講一個事實，就係、是、顧小培佢亦都唔需要一定同佢買，佢係造福人群，佢基本上呢都係醫者父母心。咁但係呢佢呢就好闊達嘅，佢就話喂話機其實唔使啲人一定同我買㗎。咁我今日就問清楚嗱，聽住，如果係已經癌症去到第四期，醫生係冇藥醫嘅，唔代表冇得醫，咁佢有好多成功例子係成功咗嘅，而個費用係好少嘅啫。嗱，特別係身處外地，喺美國、加拿大、澳洲啊，或者其他地方啊，或者內地啊咁咧，你首先咧就去健康食品嗰度買四小寶，即係姜黃素啊、綠茶素啊、洋葱素啊、等等啦。咁咧，你就買個純度最高嘅，純度最高嘅。跟住點食呢？早晚空肚食兩次，咁咧食兩次咧就每次咧就兩羹，嗰啲羹咧就係好細個嗰啲羹嚟嘅，嗰啲羹好似咧你如果沖個奶茶外賣杯奶茶嗰、那個，即係你嗌外賣奶茶，咁佢俾個好細嘅羹你噶嘛，你用嗰個羹咧，即係嗰、那個羹好似一個小山仔咁啦，分兩羹就撈落啲水嗰度咧。嗰、那個水係唔要熱嘅，係常温嘅水。咁咧，你就撈一樣，撈一杯就飲。跟住輪到咧就第二個哦，洋葱素、綠茶素、姜黃素咁撈撈撈撈撈撈撈。即係你譬如有四杯水咁樣，四杯水好少水就得噶啦，常温嘅水。早晚就各兩羹，即係每一餐就食八羹。咁一日就食十六羹，就係空肚食。早同晚咁樣，咁咧或者你早同晏晝都得嘅，咁咧你持續咁樣食，因為你已經冇藥醫嘛，咁搏一搏啦，咁真係有人食得好嘅，就係咁多啦。至於你話咧，冇病嗰啲咧，就食一隻，就一日食一羹，就空肚食就得啦，就唔使食咁多隻嘅，因為你冇病，你淨係是但揀一隻，咁通常綠茶素就大腦啲咁，嗱就係咁多啦，記住。我唔係教人哋醫病，亦都唔係教人哋賣藥，我係用一個好持平嘅心，希望幫到一啲末期癌症嘅病人。你已經冇藥醫啦，你呢唔代表冇得醫，你可以用天然食品呢嚟切斷癌細胞嘅糧食鏈，餓死曬啲癌細胞，咁你就會有生機啦。
所以呢你唔需要一定要去顧小培度買嘅，你可以去好多地方都可以買到四小寶嘅，得唔得？咁為咗大家更加清楚呢，你可以去顧小培嘅 channel 睇佢，因為今日真係好多，嘩，佢每日都好多癌症病人去睇。但我首先要講嘅澄清呢，就係全部都要根據返自己嘅健康去睇咗西醫先，真係唔好彩去咗第四期就用頭先我嗰個劑量，係顧小培建議嘅，唔係我建議嘅。咁最後呢就分享多樣呢，就係嚟緊嘅11月8號呢，我就會喺呢一個呢大唐生態園嗰度呢，就會跟呢個百姓旅遊旅運，百姓旅運呢就去一起去元朗大唐玩。咁第一車已經滿咗㗎啦，就27人，而家呢就可以有第二團嘅。咁呢佢因為燒烤驚感染，所以而家改咗呢可以食中式盤菜或者係團餐，咁就每人238蚊。俾錢嘅呢就打去百姓旅遊，就27230228。WhatsApp 報名嘅呢就6889-7710。你話華記介紹就得㗎啦，238蚊。咁大家自己俾錢。咁呢間旅行社同我無關嘅，只不過呢政府就會補貼佢200蚊，你又俾200幾蚊，就包一餐食，就玩全日，包車費，仲有得抽獎，有紅酒，有茶葉，有金箔畫，有鳳梨酥，呢啲呢全部都係開心嘅，即係我哋一齊去旅行，好唔好啊？咁我講多次啦，如果想報名嘅朋友呢，就 WhatsApp 報名就6889-7710，電話號碼就27230228。時間關係呢就聽日再見。大家好，我是華記小助手。最近華記正能量 Alex Yuan Channel 的正式加入了 Patreon 平台，歡迎大家加入成為我們華記正能量的會員。今天就跟大家介紹一下怎麼樣成為我們的會員呢。先呢先進入 App Store， 然後呢輸入 Patreon 的APP， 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了。这个拼写呢有些特别，是 PATREON， 因为我之前已经下载了这个 APP， 所以我就直接点击进入 APP 了。我们可以看到以下有五种登录的方式，可以用邮箱啊等等，那我就用了最简单的方式 Continue with Google， 我就用了 Google 的 account 点击进去了，然后输入邮箱的地址加上密码，很简单，我就已经成为了 Patreon 的会员了。成为了会员以后呢，我们就可以进入个人主页啦。然后个人主页的部分呢，目前是没有关注任何的频道的，只需要简单的在搜索栏搜索华记两个字，马上就可以看到华记正能量 Alex Yuan Channel 了。除了可以在这里看到很多平时 YouTube 上边看不到的影片以外，还会有很多华记的独家精彩贴文分享哦，而且不定时发放小礼品赠送给粉丝们。若想要成为华记的会员呢，只需要每月支付15美元就可以加入我们啦，成为我们华记频道的会员啦。那首先在这里呢可以选择自己的所在地，然后输入你的信用卡信息或者是 PayPal 的信息，都可以作为支付方式进行支付。很快我就成为了华记正能量 Alex Yuan Channel Patreon 平台上面的正式会员啦。现凡是 Patreon 新用户在10月份期间成为华记正能量 Alex Yuan Channel 会员，将有机会获得华记限量 T 恤一件，数量有限，先到先得呀，记得要关注我们啦。今天就介绍到这里，谢谢。